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首先講講上次貼嘅馬，咁我就貼咗加州本士啦、保誠志豪啦、心裏有數啦，就包辦咗頭3名啦，咁啊中條3重彩啦。宜昌精神就跑第5啦，咁啊差少少中埋4重彩啦，咁就希望有幫到大家贏到多少啦。如果想知道上場係點分析或者劃走咗啲咩馬呢，就可以睇翻上次條片啦。今日就繼續揀場馬俾大家玩下。第2場4班1200米嘅賽事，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就有凌風傲雪、有聲有色、銳木，咁啊唔算好多馬走嘅，所以步速咧應該就會偏慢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，1號、4號、5號、6號、7號、11號，咁呢啲可以劃走佢先啦。咁啊留意翻4號韋少寶咧就有缺貨嘅。狀態比較好嘅馬咧就有自滿同行同埋凌風傲雪啦。咁大家就可以喺劃剩嘅馬入邊揀自己嘅心水啦。咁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下嘅。首先係14號凌風傲雪。今日朝早見佢跳咧就跳得幾好嘅。上次就金尾期跑啦，外檔咁啊出閘啊唔算快啦。咁佢要放頭啊嘛，咁就係咁推，係咁推，去到剩翻600米度先停手啦。咁啊用咗好多力啦。咁啊入到直路就腳軟咯。今次咧就抽到個3檔。咁如果出閘冇意外咧，就唔使咁辛苦先擺到喺前面噶啦。咁啊冇乜馬走啊嘛。咁啊到時候咧就睇情況係要揾遮擋啊，定係自己放啊。咁啊睇下可唔可以賺到個慢步速贏馬啦。跟住就係8號銳木。你睇翻佢上場咧，隻馬就好生嘅。你睇佢轉彎咧係棘到不得了嘅。咁啊入直路差唔多剩翻200米先平衡到嘅。咁啊睇下跑完嗰場咧再進步啲咧，今次個表現會唔會再好啲啦？跟住就係2號自滿同行，咁預計都唔會擺太後噶啦。對住銳木、小魔怪呢啲近排贏過你噶啦。咁係今次重咗幾磅，但係咧佢今次就抽到個1檔啊嘛，咁所以都揀埋佢啦。咁剩翻嗰隻咧就好難揀啦。咁照計就應該係慢步速嘅，所以你見我揀嗰幾隻咧都係前置馬嚟嘅。咁剩翻嗰紮馬咧應該都係留後嘅。咁就好睇個際遇同埋騎師點樣發揮啦。即係例如小魔怪咁樣啦，咁佢係跑咗4場，2場咧試過跟前啲咧都係跑得唔好嘅，跑得好嗰2場咧都係留後衝一段嘅。咁呢場13檔咧照計都係留後會好啲啦。天天有福啊、海船王者啊、的愛好啊、高感啊，都係類似嘅被動跑法嘅馬嚟嘅。咁我自己就搏翻3號天天有福啦。因為佢啱啱贏嗰場咧個步速都係偏慢嘅，入直路咧都仲係輸緊5個馬位嘅。喺咁嘅不利情況之下咧都可以追翻晒咁贏咧，咁就唔簡單嘅。咁呢場嘅形勢咧其實應該係類似嘅，咁所以我就會搏下佢啦。咁喺嗰幾隻新馬入邊咧，會唔會好似保誠志豪咁走入嚟就唔出奇嘅？但係我睇佢哋嘅表現咧，就認為冇保誠志豪咁直搏啦。咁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咁如果想知道埋剩翻嘅賽事，我同 AI 預測咗啲咩馬，或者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到咩馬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加入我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可以睇下我頻道嘅簡介或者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